Hello，歡迎嚟到 Charles 電動車頻道。近期深圳發布咗電動自行車嘅實施通行管理措施嘅通告，目前仍然係徵求意見稿啊。呢份通告如無意外會喺2026年嘅4月1號就會實施噶啦。咁好多人見到呢份通告之後可能唔係太了解呢份通告所表達嘅內容，搞到人心惶惶。甚至有啲香港嘅朋友問我，係咪深圳以後都唔可以揸電動車啦？為咗更詳細咁了解呢份通告嘅內容我今日就去咗南山區嘅交警服務廳，諮詢咗有關嘅負責部門。接落嚟我哋就開始解讀呢份電動車嘅管理措施通告。首先問一問大家啊，大家覺得呢個新規出嚟係加嚴咗啊，定係放鬆咗呢？唔使馬上回答，可以思考一下先。咁呢度嘅有關人員就俾咗我深圳市公安局交通管理局嘅一條 link。通過呢條 link 可以見到通告嘅全文啊。咁佢就同我講啦，喺第一點嘅第2小節裏邊係有提到嘅。其實呢份文件出台嘅背景係想保障電動自行車嘅通行路權。喺第2點裏邊亦都提到，考慮最大程度滿足我市廣大市民群眾電動自行車備案登記後的日常出行需求。所以總體嚟講，呢份文件嘅出台係為咗解決電動自行車嘅日常出行問題。具體佢係點樣解決呢？主要係分咗3類嘅限行區域。首先係1級限行區啦。好多人就話見到呢個字眼覺得好恐怖，24小時禁止全部電動車。針對呢個問題我就問咗呢邊嘅交警部門。原來係有好多人有個誤區嘅。所謂嘅禁止通行係指呢啲區域嘅馬路係絕對唔可以通行嘅。但係呢啲馬路隔離嗰啲行人道同埋單車徑係可以通行嘅。好簡單，我舉個例子，比如話濱海大道、濱河大道同埋北環大道呢3個地方都屬於1級限行區嘅。但係呢啲主幹道嘅隔離係有行人道同埋單車徑嘅，即係部分道路係有單車徑嘅。呢啲路電動自行車係可以正常行駛嘅。佢呢度講緊嘅1級限行區係叫你唔好行喺馬路中央啊，即係唔好上馬路啊，而唔係話隔離嗰啲行人道啊、隔離嗰啲單車徑啊都唔俾你通行，唔係咁嘅意思啊。所以最大嘅誤解就喺呢度啦。跟住就係2級限行區，佢係全天24小時禁止非民生行業嘅電動自行車。簡單啲嚟講即係話快遞啊、外賣啊、新鮮家政、燃氣呢啲涉及到民生行業嘅電動自行車佢哋係可以喺2級限行區裏邊嘅馬路上邊行駛嘅。而普通市民嘅電動自行車係唔可以喺呢啲馬路上面行駛嘅。但係同1級限行區一樣啦，呢度又有個誤區啦。呢啲2級限行區隔離嗰啲隔離嗰啲單車徑啊同埋行人道係可以俾即係一般嗰啲電動自行車行駛嘅。最後就係3級限行區啦。呢啲路段嘅馬路係分時段嘅禁行，即係返學同埋放學嘅高峰期係俾啲媽咪啊、爸爸啊接送學生用嘅。如果你唔係用嚟接送學生，亦都唔係呢啲時段呢啲馬路上邊確實係唔俾揸電動車嘅。但係同1級、2級限行區一樣啊，呢啲馬路隔離嗰啲行人道或者單車徑係允許電動自行車行駛嘅。所以呢度真係有個好大嘅誤解啊！所謂嘅1級、2級、3級限行區係指呢啲路段上嘅馬路喺某些時間段或者佢指定嘅時間段係唔可以揸電動車。但係呢啲路段隔離嘅行人道或者單車徑，我哋叫非機動車道啊，係可以正常行駛電動車嘅。而家翻去最開始嘅問題啦。4月1號嘅呢個新規到底係放鬆定係收緊？我哋主要睇睇呢個新規有咩變化啊。比如1級限行區喺龍華嘅板蘭大道就取消咗呢個1級限行。針對呢個問題，我都係問咗交警部門啦，問佢咩意思啊？取消1級限行？咁佢嘅回答係咁樣嘅，因為之前呢條馬路係冇非機動車道嘅，但係為咗解決民生問題而家已經新增咗啦呢啲非機動車道，亦即係話呢條馬路上面之前係全天24小時電動車係禁止通行嘅，但係而家因為設咗呢個非機動車道，電動車反而係可以喺呢啲專門設嘅非機動車道上行駛。另外2級限行區都有變化，新增咗某些路段，福田、南山都有呢啲路段我哋講緊嘅係馬路啊。呢啲馬路上面之前係咩電動自行車都唔俾行嘅，但係4月1號新規之後呢啲限行區嘅馬路上邊嗰啲快遞啊、外賣啊，呢啲電動自行車係可以行駛嘅。最後就係有關3級限行區嘅變化啦。喺4月1號嘅新規裏邊係取消咗燈亮路嘅3級限行區嘅。
原因同頭先嗰個2級行人區一樣，因為之前咧呢個路段係冇專門嘅非機動車道嘅，而家已經新增咗呢個非機動車道，所以而家大家行喺呢個路段咧，可以喺馬路上面嘅即係呢個路段啊嘅非機動車道上邊行駛嘅。咁講咗咁多次非機動車道，到底非機動車道係咩樣嘅咧？俾大家睇睇啊！嗱，就係咁嘅樣噶啦，佢咧會有個單車咁嘅 logo 啦，或者寫住非機動車道幾個字嘅。4月1號嘅新規咧，頭先都總結咗啦，包括1、2、3級行人區，其實都係由某些路段嘅電動自行車唔俾行，變成而家可以行。所以呢個新規到底係放鬆定係收緊，其實一目了然。好明顯係放鬆咗，因為更加多嘅路段咧係俾電動自行車行駛。所以好多人對呢個新規出台咧，可能因為唔明白啊，就覺得好恐慌或者好彷徨。其實同大家嘅理解咧，可能係啱啱相反嘅。4月1號嘅呢個新規出台咧，反而係幫咗電動自行車嘅出行方便咗、靈活咗。希望睇完呢個解讀之後，對大家有幫助。如果仲有咩唔明嘅話，可以喺評論區度留言喎。好啦，本集視頻咧就到此為止，下次再見啦，拜拜。